我今日咧整呢個久違了的打邊爐，咁呢條咧整個大葱喎，咁咧切到呢啲咁樣喎，佢恨咗好耐咧，就將啲葱咧就切到雕花咁嘅，食唔食係一回事，但係咧佢覺得咁樣好唯美。我哋係點啊？你切到圈圈咁啊？定係咩啊？唔識啊。OK。唔知喎，點樣切到一圈圈？咁樣我唔會切到一圈圈啊。我唔係呢個切一圈一條條。哦，OK。咁呢度咧煲緊一個小菜啦、豆腐啦、菇菇啦，同埋咧紅蘿蔔、白蘿蔔嘅湯底。呢度咧整咗菇汁。Innie 咧整啲丸出嚟啊！Innie 咧好有頭腦。整到咧紅紅綠綠咁啊，幾靚。我唔識整呢啲，幾叻。切圓葱定切葱圓啊？哦，Minnie 好叻啊！真係個湯杯先喺度，咁啊反而咧個湯底咧而家先到。呢個係蟹湯。OK，咁搞下佢就得啦。Minnie 好好咁，你物盡其用，倒埋啲水，幾好。幾叻！好。good，耶！呢個係咩話？西京。你講先，呢個係咩湯底啊？奶汁西京味汁。OK，京都啊又係，good，好食嘢！哇！真係有蟹味喎，唔好講少。good。不過你使唔使攞咩豉油啊、醬啊啲？混啊！啊？你使唔使落豉油點啊？定係混醬啊嗰啲啊？哦，你攞咩啊？攞啲豉油啦。攞咩啊？日本豉油啦。OK。嚇咩啊？你自己中意㗎嘛？唔係普通嗰隻，最普通嗰隻。沙茶唔係啊，有一隻係黑色啡色盒嗰個啊，啡色盒嗰隻得㗎啦。咁嘥咗隻我驚人啊 ！Innie 你永遠都係有隻柚子豉油 ，good。沙茶啫。等陣。好味啊個湯，其實呢個湯咧都。真係。唔需要豉油。咁啊係，其實，Annie，同埋好滑啊！我哋使唔使用個脷啊？我哋都好耐冇打，好似好生手咁。脷啊，罩脷啊！哦，你中意咯？喂，講咩啊？使唔使落其他嘢啊？落呢啲咯，呢啲可以。脷，落脷。啲葱係點食啊？即係好 stupid 咁啊嘛！擺落去。我見佢哋呢啲咧，擺落去。係咪啊？擺落去。啲紅蘿蔔啊、白蘿蔔嗰啲都其實 OK 嘅。呢個係咩？J 湯牛肉啊？ Yes。佢真係揀就啲，同埋真係一塊塊咯，起油似嚟。頭人嗰啲咧係碎嘅，解完凍之後就碎。其實我哋應該有啲薯基啊，嗰啲。呢個湯。哇，好味！佢咧濃烈得嚟咧，你唔係，佢唔係重口味㗎已經。煩得啦！即係咧，琴晚嗰餐咧就好野味嘅，但其實好重口味同好油啊！咁佢做咩咁爽口嘅？薯豆。OK。個牛好味啊！你食咗未啊？好有牛味。哇！食完呢啲之後咧，好軟咯。食嗰個 P&G 嗰啲牛咧，我就覺得冇味，冇牛。
同埋鞋啲咯，嗰啲真係揀手啲咯。即係啲人我相信如果你買啲最靚嗰啲，可能跟住然之後自己片咁，可能都好正嘅。哇！個蟹真係好味，佢唔割喉喎，即係你唔使飲好多水咯。係咪嗰個好好味？但係之後我飲咗好多水，甚至乎夜晚確醒咗，確醒啊！我琴日出嚟嗰啲全部都係嗰陣味。我都係啊。I don't like it。我就 OK 嘅，咁但係咧 Minnie 咧就好明顯唔係，大家都北方，但係咧好明顯 Minnie 咧就麻麻地呢個，或者唔可以食咁多啦，我哋。喂，依個咧係蟹味嘅蘸啊！蟹丸啊嘛，我哋之前都買過啦。我今次係喺邊度買過？我喺店。都係啫，佢都係同一個牌子㗎。係啊。日本啲丸丸咧，除咗特色嗰啲，譬如有個牛蒡喺中間嘅啫。我覺得我知啊，我覺得同我哋廣東嗰啲丸丸咧，就唔係話真係差天共地嘅啫。即係啊，即係譬如，即係我哋廣東人嘅香港人，即係食墨魚丸，或者入一個魚蛋，我都覺得好食噶嘛。你覺得咩啦？呢啲菇就濕風油人浮面，你都已經可以食得噶啦，亦都可以煲好耐，即係煲到天荒地老咧都得嘅。個豬都 OK 啦，但係鞋啲咯略為。但係呢個牛真係好嫩，即係呢個係唔喺神戶嘅情況之下，唔係，即係唔喺和牛嘅情況之下，普普通通佢都好好。同個湯底真係好順滑，好香，真係好正，好舒服。Good yes。2026年第一餐打邊爐，耶！食下個。喂，年長團有請我哋去打邊爐，我哋都可以去。佢話：係演團台，哇！喺度暢泳幾開心 ，Minnie。有啲熱添，雖然出邊落咗咁多日雪，咦又落緊雪啦！哦，好味啊！而家仲好味啲添啊！佢啲肉啊、菜啊嗰啲混和咗咧，更加正斗啊！我要同阿Momo飯同埋阿番茄姐姐開會。牛真係好嫩，同埋好香啊！你翻唔翻轉頭？翻到，但係好味啊！呢個佢游水幾開心，游得水泡咁，都唔使點嘢㗎，其實係啊，一點少少都 OK 嘅，但唔使用呢種濃口味嘅蓋佢，同埋有溫柔嘅一啲脂油，即係你食完之後都好舒服嘅。佢就咧開完啦，啲人知嘅啲打邊爐嗰啲牛肉啦，大好多，一個人一半，佢嘅份量多咯，咁我寧願咧可能食唔晒嘅，細少份量啲，但係 good quality 咯。即係如果你就咁計個 absolute 嘅呢個支出嘅話咧，咁其實咧呢個就真係好啲。佢又嫩咧，又脂油多，佢又唔見佢有太多肥豬肥膏咁樣爆出嚟喎，又佢平均分佈得好好，佢又唔係和牛，佢 I don't understand why anyway，啖湯更加好味，肯定食剩就留翻佢啦。
聽日再嚟啦。你今日晏晝食咗咩啊？今日晏晝食咗朝頭早嗰個蛋，然之後用嗰啲紹菜千層煲焗咗個蝦子麵，咁飲晒啲湯。咁而嗰個蝦子麵咧，我落咗金菇，我試咗翻波嗰個炸魚啊！我試咗翻波個炸魚啊！有條啊？咁個炸魚 OK 啊！係啊！你點試啊？佢唔係 wow 嘅，咁但係 OK 咯。你用我用你個小微波爐叮翻450度火叮18分鐘，咁啊呢啲乜 OK 啦已經。咁然之後咪點沙律醬，即係其實大雜燴嚟嘅，日式湯底菜。中式麵，然之後西式餸，咁個魚都唔錯，好唔錯。成咗呢個價嘅，呢個掟埋咧，你就唔好掟啦，啲金菇留翻佢啦。肉啊解咗凍一定要食晒，咁啊剩翻咧啲金菇，其他嗰啲高菇咧就掉晒落去滾一滾，咁然之後咧。就留翻佢，聽日咧放烏冬食。咁我咧都嘆一碗湯啦。